我個枕倉好鍾意出啊！個雷拉啊嘛，你唔識㗎啦，嗰個人你唔識㗎啦。杜馬嗰個。發覺堅尼大作冠軍啊，好勁啊！Hello，Hello。呢隻平區。好啊。Hello，Hello。係。小龍女第一首歌就係練一練先啊，定係？啲三隻串埋一齊唱一次試下啊嘛。好啊。係啊。哇！呢三隻新歌嚟喎，好，串埋一隻試下先。講兩句嘢睇啱唔啱聲。喂，好啱啊！喂呀，唔係打電話啊嘛？喂，應該點啊？OK。打電話啦。好。攀十星夢呢首歌係一個歌女嗰首嗰種淒涼，你就係唱出嗰種嗰種心事。我就喺屋企聽見我呢首想喊嘅歌詞。煙花難以自坦白的身，思想情怒成神，靠呀靠何人？天涯飘过黑。
多謝曬。我就話咗你將歌女嗰種砌完完全可以唱到盡，就係攞命。聽到我都想喊啊！嗰日喺屋企。好，你係唱第二首就係《星夜的別離》。多少缠绵，多少恩情，一心在落行。最难消受就是离情，叫我泪满襟。我们留下深深一吻，化成绵绵恨。掌声和你的理事，多谢，多谢晒，多谢，好啊。